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扁太。咁今日咧就想拍抽獎活動有結果啦嘅。咁今日就提前咗幾日嘅，咁不過唔緊要啦嚇。咁首先我哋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係寫咗咩獎嘅箱啦，然之後呢個就係嗰啲入獎嘅。首先要逐個 show 下獎品先啦。首先就呢個玫瑰花嘅種子啦，咁佢就係特別獎嘅。哎呀！冇嘢，然之後中獎啦，有一個銀包仔同埋一支沐浴露嘅，跟住就係呢個獎細獎嘅，佢就係麵包 squishy 啦，好 soft 好 squishy 嘅，以色列呢樣嘢，然之後呢個都而家點啊？呢個都係細獎嘅，就係麵包 squishy 啦，好 soft 好 squishy 嘅。然之後就係呢個嘅中獎，精美文具包裝，兩支鉛筆2把間尺1把鏡，1把鏡同埋一個夾嘅。愛麗絲夢遊仙境嘅夢遊幻想卡特別版限量版1張嘅安慰獎。安慰獎雪糕 squishy 嘅，然之後呢個都係安慰獎啦，熊仔卡扣嘅，咁就兩邊嘅，同埋呢個嘅夾仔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抽啦。首先恭喜呢個人啦。你係獲得，咪住呢個好似冇洗喎，特別獎嘅，呢個係喺邊啊？喺邊啊？俾人特別獎？咦？特別獎嘅就係呢個嘅玫瑰花種子啦，恭喜晒嘅。咁然之後就係。呢個啦，唔識讀啊嚇，咁就恭喜你獲得中獎，呢度嘅文具套裝1份嘅2張啦。哇！唔記得蘇人有啲大獎，大家話俾你知咩嚟啊？恭喜呢個人 KEI 唔知咩孏嘅，係啦，你係獲得我哋嘅大獎嘅，就係啦。咦？呢度嘅佢寫個大字嘅，咁入邊係一個嘅史努比公仔啦，恭喜晒你！張啦，我兩張一齊出嘅。小叮當快樂，恭喜你獲得細獎。跌咗啦，咁就唔緊要嘅，就係麵包 squishy，恭喜晒。然之後嘅安慰獎啦，咁就恭喜希蘇 P 你獲得嘅。等一陣啊，各位等我一陣啊，清理緊嘅現場。咁就恭喜希蘇 P 你咧就獲得安慰獎嘅，咁就可以獲得呢個嘅雪糕 squishy啦，恭喜晒！因為我可能會重複嘅，咁即係話可能中獎有2份啊，安慰獎有3份等等嘅，細獎有2份，中獎有2份，然之後安慰獎有3份。
恭喜 LAI 唔知咩咧啦，你係獲得中獎嘅，即係獲得我哋呢個嘅銀巴加呢個嘅沐浴露嘅。顏色睇下翻喎，最一齊睇。KER 唔知咩咧啦，你係獲得細獎呢個嘅方包 Gucci。哎呀，打開咗個口添，係啦，方包 Gucci。有集音唔就嚟啦，咁然之後仲有2個人嘅，咁就係希收 P 啦，恭喜你係獲得呢個嘅優惠獎，咁就係出咗啦，有啦1份嘅，然之後剩翻最後一份咧，就都係安慰獎，都係安慰獎嚟，剩翻最後一份安慰獎啦，咁就睇下邊個會獲得。恭喜你獲得愛麗絲夢遊仙境嘅夢遊眼鏡卡1張啦。咁我唔知係咪個人都齊晒啦。咁請獲獎嘅人喺下面留個言，話俾我聽你有咩獎。如果係澳門嘅話，我哋可以面交，但係如果係香港嗰啲的話咧，我就要寄過去啦。咁嘅話就需要俾1蚊雞郵費嘅。係啦，拜拜。希望大家可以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